咗。你濕。整理好晒，下次你就可以咁樣寫低，咁就唔會錯啦。哦，唔怪得啦，我之前計極都錯啦。老闆娘做咗幾十年，記得晒，所以先至冇寫低。但你唔係，咁就要記低安排好佢，分好晒佢。好似我咁，我都冇記性㗎，揾個方法去幫下自己，咁就冇問題啦。我都想好似阿媽咁啊，咩都記得晒。幾十年啦，我由佢同你爸爸開始開鋪嘅時候，睇到你咁大個，所有心機都放晒喺度，合埋眼都識做啊！你仲有冇味啊？有啊，喺度仲有少少啊，我哋喺度睇下，呢度。哇，係喎，蘭姐你真係好勁喎，咁你都聞到。睇唔到嘢可以用，唔係淨係可以用眼嘅，可以用心去頂。我係咪笑咗衰嘅？我睇唔到嘢啫，但係我觸覺都仲係觸覺同鼻都仲好靈敏㗎。雙眼睇都冇你咁叻啊！嘿，睇唔到嘢，唔係睇嘢，唔可以淨係用眼睇，佢用心去感受，親身去感受每一件事，同埋人啊。好似好抽象咁喎。係就好似阿東叔同阿舅父仔啊，佢哋佢哋對每件工具都好珍惜㗎，對每個客人都好細心。整兩次繼續，跟住指喺呢度，指喺嗰度，繼續。我哋佢啊，你指我指佢嘛？啊，我話嗱，對每一隻雞啊都俾好多心機㗎。如果唔係，風味仔點可以咁多年都屹立不倒啊？哦，咁我明啦，係心態。叻仔。阿蘭姐啊，唔該晒你啊。使乜客氣啊？啊，梅姐唔係瑩姐，唔該晒。唔使客氣，平時你媽咪都係咁樣幫我嘅。係啊，大家街坊街里嘛，互相幫助，好正常啫。以後有咩需要，即管開聲啊。乖啦。咁我哋行先啊。好啊，拜拜。拜係啊，拜。咁今晚出面見啊！好啊，拜拜拜拜。睇下先。喂，3點啫喎。阿蘭姨啊，阿明姨，明姨，喂，先3點啫喎。睇先喺邊度？呢度。拜拜，係啦，呢度。好，我嚟啦，我知啦。喂，先，你哋兩位中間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喂，先3點啫喎，唔做生意啦。誒，明明姐，今晚公司春茗。我梗係知啦。咁你而家又翻嚟嘅？係咪唔翻嚟？係咪唔翻得嚟啊？我唔係。嗱，我買咗袋橙俾你阿媽。嗱，仲有啊，呢支行山杖貴嘢嚟㗎，肥到嗰支啊一斷咗咧就，仲有啊呢個防 UV 鏡。你咪抹嘢。仲你睇呢堆嘢，仲有呢個防角手套啊，睇下啦。明明姐啊。又點啊？多謝晒。順手啫嘛。To my knowledge，我手上嘅呢幾件貨品並唔係非一般嘅貨品嚟嘅喎，係去專門嘅鋪頭先可以買到嘅喎。總之咧，你哋俾佢就得㗎啦嚇。明明姐，咁點解你唔親自俾佢哋啫？以我嘅認知，呢個就係唔好意思。阿哥仔，唔好意思啊，有啲嘢咧係唔使講出口㗎。唔講出口，對方又點會知咧？你哋唔明㗎啦。咁你講我哋咪明咯。睇嚟內有文章，願聞其詳啊！其實咧，之前咧，我一路都喺度做嘢嘅。乜原來你都係呢度員工？我冇話你知咩？真係冇啊！而家知啦咁。知。咁我可以繼續啊嘛。可以。嗱，有一日咧，我就突然間暈倒，送咗醫院。醫生咧就話咧，原本咧我有甲狀腺功能亢進症，之後啊每日都要 keep 住食藥，又話咧就冇話幾時可以好得翻喎。出院之後 ，life change，男文，
嘅？你翻嚟做咩啊？我嚟開工咯，唔使做啊！你琴日先啱啱出院啫喎，唔休息多2日？唉，得啊，邊有事啊？哎呀，你個甲狀腺啊會心跳加快，血壓升高㗎嘛，醫生啊咪叫你唔好咁辛苦，先突然間暈到。你哋啊出院一定要休息多2個星期，要去覆診㗎嘛，每日仲要食藥啊！哎呀，得啦，你煩啲嘅啫。我話冇事就冇事啦，你見我而家行得就得，冇問題啦。你唔好咁啦，一陣又暈低點算啊？喂，你咒我啊！你睇下你啊，少個人啊，邊做得晒啲嘢啊？你唔好理我做得掂。唉，你唔好理我就真啦。嗱，我係老闆娘嚇，我叫你翻去休息，你就休息多2個星期，咪放大假咯。唉，我就係唔翻，放咩假啫？我人都喺度啦。我又唔係唔出糧俾你。你睇下，張台啊抹都抹唔乾淨嘅。哎呀，咁得啦啩？啲嘢啊放幾都放唔好。唉，嚟啦，我放。仲有啊，你睇個地下，嚟啦濕晒。哎呀！講啊嘛，你係咪唔聽我講啊嘛？信唔信我炒咗你啊嗱？咩啊？我都冇做錯，你嚟炒我？係啊，咁你走唔走啊？你咁炒我，我告你歧視啊！告我同你打官司。豈有此理 ！Light change， 唉，件事咪就係咁咯。哦，係咪應該嬲先？咁係咪好過分先？係咪好唔抵先？你話啦，明晒，你哋又明乜嘢啊？即係咧，你受咗傷，阿媽擔心你，想你好好咁休養。而你又太擔心佢太忙支持唔住，所以就成日過嚟睇佢。咁但係佢又仲關心你，所以成日咧就嚟投啖雞俾你。而你仲關心佢哋，所以知道佢哋需要啲咩。連阿媽幾時覆診你都知喎，仲唔係關心？你明知今晚春茗，知琪琪喺度，所以特登嚟關心下細侄女，係咪咧？哎呀，係啦，唉，啲廿歲人啊，有啲嘢心照就得啦。佢仲話要唔做啦，你估我捨得咩？幾十年啊，個個街坊都識得我哋，大家就好似一家人咁。市道唔好啊，執完一間又一間，唉，唔通真係留唔住？其實啊，我知佢好唔捨得㗎，想你接手，但係咧又唔想阻你發展。其實我都知嘅。哎呀，唔講啦，嗱呢袋橙咧，嗱記住拎俾你阿媽食啊！仲有最大嗰個留俾你㗎吓。多謝。走先啦，唔講啦。拜拜。我就攞住嗰個最大嘅橙。我攞個最大橙俾你嘅，不過既然你佢攞咗俾我啦。唯有攞杯水俾你。都得喎，其實你攞個橙俾我。其實咁樣好啲嘅。攞個橙都唔使攞水。好啦，呢度就係個橙。攞完啦。第一式。呢哥哥啊，你喺度做緊啲咩咧？第二式，故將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勞其筋骨，餓其體膚，有強健嘅體魄、精明嘅頭腦，先可以撐起個市啊！答佢嘛？撐起個市啊！係啊！好，與其坐以待斃。第三式，要多款式。經過連日嘅觀察，有啲乾貨都可以試下買。我都有留意喎。你睇下呢啲啱唔啱？睇下，得喎呢啲。Break out。我先改造